Welcome to 學街道，多謝收睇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我係湯圓爸。哇，冬天咧又就快嚟到啦，咁好多咧嚟北海道旅遊嘅朋友們咧都會好擔心呢個天氣問題啊。講到北海道嘅冬天，梗係凍冰冰又落雪喎，咁大家一定會執喼嗰陣時就會好 concern，就係話啊，究竟要帶啲咩衫過嚟好咧？好，咁今日咧湯圓爸咧就準備教大家北海道春夏秋冬四季嘅衣着配搭，就等大家容易啲去揾衫、執衫，方便執喼。咁究竟嚟到北海道嘅冬天要着幾厚嘅衫？哇，係咪要着好多件？好，咁今集咧都會一一同大家介紹嘅。好，咁啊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啦 ！Let's go！ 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咧，就快啲訂閱返啦！仲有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咁其實北海道咧四季咧都非常之分明嘅，咁啊春夏秋冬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四個階段去同大家去分析究竟點樣去配搭啲衣着嘅。咁四個階段係咪就係春夏秋冬四季咧？咁啊唔係喎，因為咧有啲季節咧個配搭咧就非常之類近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混埋一齊嚟講。咁四個階段分別為，首先就係夏天啦、春天同埋秋天啦，咁冬天就要分為兩個階段嘅，就係初冬同埋呢個冬天最嚴寒嘅時間。我哋而家就即刻同大家介紹下呢四個階段究竟要點樣去着衫先。咁首先我哋就嚟講下北海道嘅夏天先啦。咁北海道嘅夏天通常都係7月、8月同埋9月嘅。咁啊氣溫大概20度至30度左右啦。咁個衣着配搭方面要點揀？好，我哋而家即刻去換件衫先。夏天嘅衣着配搭方面咧，其實就冇咩特別需要注意嘅地方嘅。咁啊，長褲亦都可以因應喜好換成7分褲或者短褲啦。咁女士們亦可以考慮着裙。不過着短褲或者着裙嗰陣時就要留意啦。如果去山區或者草木較多嘅郊外嗰陣時咧，就要做好防蚊同防曬嘅措施啦。另外上半身咧就以短袖為主，再配搭一件小外套，就以防夜晚嘅天氣咧就會變涼嘅。而北海道嘅春天就一般都係5月、6月啦，秋天就係9月底至10月嘅。咁佢哋嘅溫度咧，其實都比較相似嘅。咁啊，大概都係圍繞15到20度左右啦。咁呢一段時間個衣着配搭又要點樣揀？我哋又即刻去片先，換衫。四季當中，春秋季節嘅天氣咧，時時都反覆無常啊。咁所以我長期都會着一件短袖嘅 heattech 發熱衫打底嘅，上半身都係以短袖衫為主啦。咁亦都係以洋葱式着法，配搭一件風褸外套，咁啊室內外都冇有怕啦。除咗夏天以外嘅季節，我哋都會建議其他時間都係以洋葱式着法為主嘅。因為北海道大部分嘅室內設施都係長開暖氣，而且仲要係不惜工本地開到好鬼勁嘅。咁啊，洋葱式着法咧就方便大家易着易除啦。入到室內，除咗外套就唔會怕焗親啦。咁到最後啦，大家一定會係最想知北海道嘅冬天嘅衣着究竟要點配搭。咁其實呢一 part 咧，亦都係最複雜嘅。咁所以咧，湯圓爸就可能會花少少時間去同大家解釋啦。咁湯圓爸頭先都有講過啦，就係話我會諗住咧就係分開兩個階段去同大家去分析衣着配搭嘅。
咁第一個階段咧就係初冬同埋冬末嗰個時間。咁初冬同冬末啦，一般都係為北海道嘅11月啦，同埋4月呢個時間嘅。至於呢個北海道最凍嘅時間咧，就係12月到3月啦。咁我主要咧就會分開呢兩個時間去同大家去做分析嘅。首先我哋就講咗初冬同埋冬末，即係冇咁凍嗰陣時期嘅衣着配搭係點先啦。好，我哋即刻換件衫先。響啱啱入冬啊，或者冬季尾咧，呢啲冇落雪嘅時間啦，有陣時咧都會幾凍下嘅喎。所以咧，我哋長期咧都會着一件長袖嘅 Heattech 發熱衫打底。咁發熱衫上面咧，再着一件長袖嘅樽領或者薄身冷衫。咁最外面咧就會再着多一件羽絨嘅。如果中意打扮嘅朋友，亦都可以考慮將嗰件羽絨換成一件輕便嘅薄身羽絨，再加一件風褸外套。咁呢個配搭咧就響室內咧就非常之舒適嘅，出到室外嘅話，亦都可以保持翻體溫。最凍時期下嘅衣着又要點配搭？我哋而家即刻換衫先。而喺雪季同埋嚴寒下嘅配搭咧，我哋上半身咧就一定會着響 Uniqlo 買嘅超極暖 Heattech 發熱衫，下半身咧就會着一條發熱褲，之後再加條厚身嘅褲嘅。咁如果條褲咧有埋線水啊同埋 Windstopper 呢啲防風功能咧就最好啦。而發熱衫上面再着一件長袖嘅樽領或者薄身冷衫。然後外套咧就一定係保暖功能比較好嘅厚身羽絨啦。咁其實咧就同初冬嘅介紹一樣，如果大家唔想日日都着一樣嘅外套嘅話咧，亦都可以考慮咧着一件薄羽絨，外面咧再加件厚身嘅外套嘅。同埋最重要咧就係冷帽、手襪、頸巾同埋耳罩，都係不可或缺㗎。喺 accessory 嘅選擇方面咧，首先要講嘅就係話一定要有嘅就係手套啦。咁手套咧最好就要揀有防水或者線水嘅。點解咧？因為咧落雪啲雪飄到落隻手嗰度咧，如果你唔防水咧，因為你體溫關係咧，啲雪就會溶咗變做水咧。咁如果大家係用無冷手套咧，就會滲咗喺隻手裏邊，就會覺得非常之凍噶啦。咁所以大家可以揀嘅話咧，都盡量揀翻係一啲防水或者有線水功能嘅手套，咁啊最好有埋保溫功能添啦。第二樣比較重要嘅咧就係冷帽啦。咁因為頭頂嗰方面咧就一定係最需要保暖嘅地方之一啦。咁冷帽咧就係不可或缺嘅，因為如果啲雪咧滴落大家個頭嗰度咧，又係因為會有體溫關係咧，咁啊會溶咗做水啦，咁啊你個頭就會濕晒噶啦。咁所以咧，大家最好都係配備翻以後冷帽啦。咁同埋，如果冷帽可以冚得到耳仔嘅，咁啊可以最好啊，梗係冚埋啦。如果冷帽係冚唔到耳仔嘅，最好大家都要有翻耳罩，因為耳仔咧係即係本身咧係內冷係比較差。咁咧有陣時哇凍到好似甩出嚟咁啊隻耳仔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咧就一定要保護好自己嘅耳仔。如果大家嘅冷帽係冚唔到耳仔嘅，就要買翻個耳罩冚翻住，保護翻隻耳仔嘅保溫啦。咁講完衫同埋 accessory 之後咧，咁最重要咧就係鞋啦，因為咧北海道嘅雪季會成日落雪噶嘛。咁究竟有冇需要買雪靴，或者人哋成日講嘅嗰啲所謂嘅雪爪咧，即係勾喺隻鞋底嗰啲？好，咁而家咧湯圓爸就會即刻同大家說明嘅。咁首先鞋嗰選擇方面咧，其實雪靴我相信係必需品嚟嘅。
咁當然大家會話啦，哇！究竟係咪真係需要買對千幾2000蚊嘅雪靴啊？或者買完啲雪靴之後會唔會話嚟完北海道就用唔着啊咁樣？咁其實都真係嘅。如果大家係嚟自香港啊、台灣啊或者國內嘅話咧，咁可能真係唔落雪嘅地區，咁買對雪靴嚟，其實真係去完北海道就唔用喎，噏臭腳㗎喎。咁會唔會有啲 second option 咧？咁啊，梗係有啦。咁 second option 咧就係行山鞋。咁行山鞋咧，點解要揀行山鞋咧？因為行山鞋個底咧，其實就會比較有防滑功能啊。咁你見到佢凹凸嗰啲紋，亦都會比較多啦。咁呢一樣嘢咧，喺雪地或者冰地上面步行嗰陣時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根據咧呢個北海道嘅統計啊，嚟北海道旅遊嘅旅客裏邊，每有5個人咧，都會有1個人咧有跣低嘅機會。哇！咁啊好危險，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先至需要揀一對有防跣功能嘅鞋。即係如果我普通鞋加個雪爪又得唔得啊？嗱，而家出邊坊間買啲雪爪咧，其實好多都係咧加咗啲釘喺個鞋底嗰度。咁其實咧喺雪上面行，咁啊，梗係冇問題啦，可以找地會搲得好實啦。咁但係如果大家係入室內嘅，就要除咗佢嘅，因為咧即箍住呢啲咁嘅雪爪喺個鞋底咧，一來行平路係非常之唔舒服，凹凹凸凸咁樣。咁二來咧，仲有機會刮花人哋室內，譬如商場啊，或者人哋餐廳嘅地下。咁所以咧喺個着鞋，即係着呢個雪爪同埋除鞋爪方面係非常之唔方便嘅。湯圓巴其實個人咧就唔會咁推薦大家用雪爪。與其用雪爪，咁啊不如穩穩陣陣着一對防跣嘅行山鞋，咁之後咧再加個防水噴霧。呢啲 waterproof 嘅 space 咧，咁其實大家可能喺香港、台灣或者國內咧都好容易買得到嘅。咁啊最緊要就係即係喺出發之前就噴一層防水噴霧喺對鞋面嗰度。咁咧防水呢一樣嘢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環節之一嚟嘅。個理由又係點解咧？因為咧啲雪落咗過嚟你對鞋上面，咁雖然佢係雪唔會即刻變做水噶嘛，但係如果你入室內個氣温或者你上翻車個氣温會驟升嘅話咧，咁啲雪咧好快就會溶咗變做水。如果你對鞋冇防水嘅話咧，咁啲雪咧就會滲落你對鞋裏邊。咁咪滲落你對襪裏邊啦，咁變相咧就噏住你隻腳，你就覺得好凍嘅。咁所以咧防水呢一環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大家如果係冇諗住嚟日本買雪靴，或者係未必有雪靴準備到嘅話咧，咁大家就記住一定要有一對行山鞋同埋一支防水 spray。咁呢一樣咧係喺雪地上面行走係必須嘅。好。咁當所有衣着咧都配搭完成之後啦，咁大家仲有機會覺得哇都係唔夠暖喎，仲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再保暖少少啊？咦，咁啊梗係有啦。咁咧呢個就係呢啲暖包。咁呢啲暖包咧其實係我哋喺北海道生活嘅必需品之一嚟嘅。咁佢其實分咗最主要就分咗2隻啦，一隻咧就係可以貼嘅Haru Kairo。同埋一隻唔可以貼嘅Haranai Kairo。咁 Kairo就係呢啲所謂嘅暖包啦。咁可以貼嘅話咧，咁其實大家就會係即係開咗之後啦，佢就會有2塊貼紙咁貼搣咗去咧，就可以貼落件衫裏邊。咁啊，通常都會係貼喺肚腩位啊，或者貼喺啲腳啊，即係當然喺裏邊啦嚇。咁啊，即係可能你如果着住保溫發熱衣嗰啲 heat tech 嗰啲咧，咁其實就可以貼喺裏邊。咁咧就會暖好多嘅。咁呢啲唔貼冇得貼Haranai嘅 type 咧，其實有咩用咧？咁呢一隻咧就係 for 大家咧開咗個袋之後咧，就放落去個衫袋裏邊。咁咧放衫袋裏邊咧，咁啊當然你插隻手落個衫袋嗰度就暖粒粒啦。咁就方便大家咧，即係喺室內嗰陣時咧，覺得哇好熱嗰陣時，喂咁你又唔會搣翻，好難搣翻出嚟噶嘛。咁呢啲唔搣出嚟嘅咧，咁你就咁放喺衫袋裏邊，咁你就唔會覺得話暖個頭啊，或者熱得滯。咁你只要唔插隻手落衫袋，咁就已經可以即刻保持翻嗰個溫度調節
咁啊非常之舒適嘅。好，咁今集咧就教完大家嚟北海道旅遊嗰陣時點樣配搭個衣着教學啦。最後咧，我亦都想介紹翻有幾個非常之好用嘅網站同埋 Apps 去俾大家去參考翻北海道嘅天氣啦同埋溫度嘅。咁首先就係呢個啦。咁其實咧，因為大家去睇天氣嗰陣時咧，除咗係睇當時嘅溫度之外咧，其實咧仲要睇埋個風速嘅。因為北海道咧，其實每一個地方都係好大風啊。咁咧，而家如果大家咧係嚟北海道嗰陣時咧，淨係睇溫度咧，其實個體感溫度咧同你實際嗰個溫度咧係會有少少誤差嘅。因為咧，風速越大咧，咁大家嗰個體感溫度咧就會感覺到越凍嘅，大概咧就會為1米風就會係跌1度咁上下啦。咁舉個例啦，就係話如果大家嚟到北海道嗰陣時，大家睇到天氣咧係寫住係10度嘅，咁但係風速係5米嘅話咧，咁其實咧大家個體感溫度咧就會係得返5度嘅啫。咁呢一樣嘢咧，大家就要注意返啦。咁今日咧嘅衣着配搭教學咧，其實都係湯圓爸嘅個人體驗而累積而成嘅。咁但係因為其實每個人嘅個人嘅體感啦，都會有少少唔同，而天氣咧每年咧亦都有少少誤差嘅。咁其實咧呢條片就畀大家參考點樣去執衫，點樣去着衫啊！咁希望咧我哋嘅資訊就幫到大家啦。好。咁今集咧嘅教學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多謝晒大家，下集再見，拜拜。